修行，我哋而家明白啦。只有念佛法門靠得住，其他嘅法門喺理上講係平等嘅，冇差別嘅。事上講難啊，唔容易啊。換句話講，唔係我哋嘅根性，我哋嘅業障太重。只有念佛帶業往生，我哋能辦得到。呢件事情只要真做啦，冇一個唔成就噶。前日晚上呢，我到宏國去食飯，聽講佢哋而家嘅生意好唔好？我去睇睇佢哋。而家相當不景氣啊！喺嗰度睇到一片 CD 帶，係講一個死囚往生嘅。我哋帶咗幾片返嚟，講俾李會長知。李會長話：佢呢個事情佢知道，呢個死囚呢，走咗之後呢，佢個後事係佢同佢辦嘅。我問佢係唔係佢講嘅呢？佢話唔係佢講嘅，有一位蘇居士講嘅。聽講蘇居士呢，而家亦係回頭專心念佛啦，親眼睇到嘅事實嘛。所以李居士喺監獄裏頭呢，度咗唔少人啊，真正往生啊！蘇居士同呢個人好熟悉嘅，佢照顧佢，同佢約法三章。第一個，你喺受刑嘅時候，你要大聲念佛。佢話得，我做到。第二個，你走嘅時候，你要有瑞相，唔可以七孔流血。嗰個係吊刑啊！得，我亦答應。第三呢，你要留啲舍利俾我哋睇睇，做個證明。我話得，我通通答應你。結果佢死咗之後呢，果然係咁啊！吊死之後呢，嗰個顏色非常好，好正常，同一般死刑人完全唔一樣。火化嘅時候真嘅有舍利添。所以就有同修問啦，佢係唔係自己知道嘅呢？唔係噶，係願行嚟嘅。佢有呢個願力就能做到啊！連一個死囚都有咁樣嘅瑞相，佢係真嘅往生啊！佢最後嗰念係念阿彌陀佛走噶，一啲都唔假。嗰邊一日受刑，佢都預知時至啊，念佛走噶。經上講嘅最後嗰個係一句佛號，必定往生。生前做乜樣嘅罪業，做乜樣嘅錯事，你喺死前真正能夠悔改、懺悔往生。佛經上有例子噶，觀無量壽佛經上講阿闍世王做五億之罪，臨終懺悔，
佛喺《阿闍世王經》裏頭講俾我哋知，佢往生係上品中生。我哋讀咗亦非常驚訝，做咁重嘅罪業，被地獄嘅罪業，喺我哋嚟講呢，佢往生大概係下品呢，下三品往生，我哋覺得呢個係好正常嘅，唔知道佢係上品中生添，所以懺悔嘅力量不可思議啊！呢個係遇到真正嘅善知識，教導佢自己過去生中嘅善根福德現前啊！聽咗之後生起真正嘅懺悔心，呢個都係我哋應當要學習嘅。